人到咗中年，回頭一望，我哋前半生就好似開緊一部快車咁，不斷向前衝，冇時間停落嚟。點解會咁呢？因為我哋將自由換咗一屋子嘅柴米油鹽，將青春換咗一班仔女嘅成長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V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下點樣喺中年之後活得更加自在、更加輕鬆。Hermy 係我中學嘅同學，以前呢喺廣告界係一個叱咤風雲嘅才女嚟嘅。2年前我哋喺一個同學聚會度，佢好感嘆咁講，佢話自己好似坐咗喺一部高速列車上面，一直向前狂奔。等到意識自己想停落嚟嘅時候呢，發現自己已經50有幾啦。個女讀完大學，自己年輕嘅時候嘅夢想呢係周圍去影相、出攝影集，但係而家嘅體力呢支持唔到啦。時間就好似一支箭咁，射咗出去就冇得回頭噶啦。我哋用自由去換咗柴米油鹽，用青春去換咗教訓。年輕嘅時候乜嘢都唔識，到懂事嘅時候已經到中年啦。喺無知嘅年紀做出嘅選擇，最後就喺懂事嘅年紀承受返結果啦。我阿姨以前係護士嚟嘅，成日都好渴望過一啲輕鬆嘅生活，但係因為要供養3個仔女讀書，日日佢就會 OT 啦，幫同事頂更啦，日日周圍走，冇咩自由可言嘅。今日佢退咗休啦，我啲表哥表姐呢都已經有佢嘅事業啦，但係阿姨呢只係成日想瞓覺，連去旅行嘅精力都冇啦。我哋做咗父母之後，就會收埋自己嘅興趣同夢想，用我哋嘅自由去換取仔女嘅成長，等佢哋慢慢長大，而我哋呢亦都喺不知不覺間變咗老人家。我哋嘅前半生好忙好趕，受盡委屈啦，或者係難過啦，睇透咗人情冷暖。人生嘅後半場真係應該好好做返自己，愛自己啦。做返自己可以少啲遷就人哋，少啲討好人哋，多啲令自己開心啦。我有個朋友阿生，以前就係為咗搞好人際關係啦，怕得罪人呢，個人呢成日都好唔安樂嘅。退休之後，佢開始慢慢學識做自己。而家佢喺朋友群裏面呢，係最敢講真話嘅一個。佢話：我而家最中意嘅就係真心講真話，唔啱嘅嘢唔做，唔啱嘅人遠離，唔會理人點睇，因為無論點樣做都唔可能贏得全世界㗎。俾人愛係一種福氣，愛自己係一種責任，愛自己係終身嘅浪漫，亦都係對生命最好嘅尊重。唔中意嘅嘢，我哋可以拒絕；唔中意嘅人或者唔中意你嘅人，我哋可以選擇性失明，或者係遠離佢哋。令自己開心係一種能力，忠於自己嘅心係一種境界。我哋一世人追求嘅，唔係就係想過一啲自己中意嘅生活咩？做一個自己都中意自己嘅人咩？有句說話講得好好嘅，心嘅通透唔係因為冇雜念，而係明白取捨。世事冇完美，事情亦都不盡人意，總有啲嘢我哋係做唔成嘅。總有啲人我哋係留唔住嘅，總有啲路係行唔通嘅。唔好為難自己，
唔好強求人哋，留唔住嘅就放手咯，做唔成嘅就睇淡啦，路行唔通嘅就轉彎咯，孭唔起嘅時候就放低啦。阿 Ray 係我以前嘅同事，創意總監，人工好高，相對壓力梗係大啦。佢需要日日食安眠藥先瞓到覺嘅。喺45歲嘅時候，佢就辭職搬咗去離島開一間 coffee shop。公司咧加佢人工想挽留佢，但係佢話：我而家已經唔再追求呢啲物質嘅嘢，最想嘅只係做翻真實嘅自己。雖然而家咧阿 Ray 嘅收入咧就冇咗一大截啦，但係佢每日面對住大海，過住簡樸嘅生活。佢話佢終於可以揾翻自己啦。弘一法師話：唔好貪心，你唔可能乜嘢都擁有，亦都唔好灰心，你唔可能乜嘢都冇。所願所不願，不如心甘情願。所得所不得，不如心安理得。做事唔好勉強，同人相處唔好強留，萬事隨心，萬物隨緣。如果想活得自在舒服一啲，一定要做到呢幾樣嘢：識得取捨，知進退，有分寸，唔好執着。好多嘢你自己明就得啦。看破不說破係我哋中年人需要學會嘅，冇必要去將人哋嘅短處擺出嚟講，冇必要去將人哋嘅過失攞出嚟講，做好自己嘅嘢，守住自己嘅心，過好自己嘅日子，呢啲先係最緊要嘅嘢啊！做嘢仍然需要努力嘅，但係唔需要太搏命啦。同人打交道，合得嚟就好好相處，真心對人；合唔嚟嘅就保持距離，扮下傻都得。生活呢樣嘢，睇清不如睇輕，睇透不如睇淡。我好鍾意以下呢兩句說話嘅：抬頭望天空，感受自己嘅渺小；低頭思當下，係對生活嘅敬畏同埋感恩。人到中年，已經承受咗好多嘢，都睇破咗好多嘢啦。有啲嘢唔使睇得太認真，笑一笑就過啦。呢個唔係認輸，而係雲淡風輕嘅修養。我朋友做 N 喺公司開會，有一個後生女想同佢爭功。當住老細嘅面呢，就話做 N 冇貢獻。年輕嘅時候做 N 可能會當場反駁嘅，但係而家嘅佢微微一笑，唔出聲。事後呢，老闆就私底下讚佢，同佢講：你嘅淡定就係證明咗喺呢啲大局裏面，年輕人係學唔到㗎。有時候唔計較，唔執着，反而係大嘅智慧。人生苦短，諗多都冇用啦。今日做唔到嘅，咪聽日再做咯。今日唔開心嘅事，過2日就會發現其實係好小事嚟㗎。大部分嘅煩惱都係我哋自己揾翻嚟嘅。到咗呢個年紀，最緊要嘅係活得輕鬆，唔好同自己過唔去。做唔到嘅唔好逼自己，唔想做嘅亦都唔好勉強去做。唔好太計較，唔好太執着，簡簡單單過每一日，自己安樂就得啦。學識點樣做自己，學識點樣活得自在，將會係中年之後嘅最大課題。記住呢個道理，人嘅價值唔係由其他人定義嘅，而係由你自己做嘅選擇嚟體現嘅。人生冇得彩排，直接就係開 live 直播㗎喇。唔好太過計較得失，唔好太過注重名利，真正嘅開開心心過每一日，
咁先至係真正嘅福氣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呢，可以對自己嘅中年人生有多啲體會。記住，人生後半場，好好愛自己，活出自己想要嘅生活，一齊用智慧去寫出更精彩嘅人生故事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